魏老师，你威毛？哎呀，讲钱是感情啊，两夫子会嫁。哎，我迄讲，唔是讲，我等于赌博读书仆街，连金链都当埋，人家跳楼，你跳海，又跳毛。老實嘅他係講，我要善居。唉，講嘢捱啊，昆婆要驗照受嘢，唔怪有善居啦。又捱講喺善居咩善居？買善居銀鏈巴比哦。前兩日有陣嚴肅就烏龜，講唔係，捱咧要睇到啲松貝捱嘅愛慕短來識喎。人家識水魚，呀要識烏龜，冇識到。嗱，我唔好講呀，就係善鬼嚟嘅，要幫人贏錢啊！有咩人啊？嗱，我巴士咧，我唔好講巴士100%是啊！誒，佢係買比利時喎，結果比利時咧功夫啱咗比利時啊，後有一條啊！誒，講得有理由喎。當時我又係半信半疑咧，我愛慕咧就擺隻龍門陣喎，結果咧。結果測試到啊，善鬼爬向比利時啊，你碌出咗嚟啦，連本帶利咧，總共贏咗6000啊！屌你啦，有贏錢都唔同我講，有啥啊？你自家講賭博靠得出，賭馬有雙數啊，唔輸蝕麼？嗱，人家會1000Q，你買攬住伊嘛？真係俾利是啊！